半山中山城推出一間又靚又筍嘅盤喎，我哋睇呢間咧係7000幾蚊一方，帶埋精裝修，而且咧係朝南向嘅，望翻小區嘅一個園林景嘅。咁咧佢係114方咧，係做到咗3房2衛，全屋嘅家私電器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就跟住小林個鏡頭一齊上上邊睇樓啦。只需幾萬蚊就入住到呢間咁深更靚嘅屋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大廳嘅位置，咁佢係屬於中層一個位置。我哋睇下陽台一個景觀啦，佢陽台呢係朝翻南向嘅，而且望翻呢就係我哋半山中心城一個園林景啦，以及一個泳池景嘅景觀嘅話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業主啊、沙發啊、同埋電視櫃啊、茶几呢啲呢，通通安排到位啦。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嚟嘅。咁入門嘅右手邊呢係整咗一排嘅一個玄關櫃嘅哦。咁我哋佢係分開咗左右兩邊嘅。首先左手邊呢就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嘅，2個人煮飯冇問題。咁佢仲帶有一個生活陽台啦，洗衣機咧係擺翻嗰邊嘅。我哋再繼續睇下第一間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咁係冇整乾濕分離嘅。睇下呢間南向嘅一個客房啦，佢呢個戶型嘅特點咧就係3間房都係朝翻南向嘅哦。另外2間客房咧就喺門口嘅右手邊呢度。咁第2間客房咧，依家目前咧係冇床嘅，但係衣櫃啊呢啲全部都幫你安排到位啦。後期自己買翻床嘅話就 OK 啦。我哋再嚟睇下主人房一個空間啦。成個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同埋你睇下呢個空調啊，3間房都有晒空調啦。呢個床呢啲全部都係送晒俾你嘅。咁佢嘅面積咧係114方嘅一個3房戶型哦。咁嘅話係賣緊7500幾蚊一方就 OK 啦。同時嚟講，呢個咧都係半山中心城嚟講大裝修最平嘅一間啦。咁之前我哋睇嗰間高層嘅咧就已經賣咗啦。咁依家呢一間咧係中層嘅。如果你想睇呢個戶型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就聯絡翻小林帶你實地睇下啦。